Hello，大家好，當7、12今日又煮滑蛋好啦。河粉啊，記得啊，咁樣揸散去，等陣炒嘅時候咧就靚啲。而家我哋炒河粉，開火，最緊要秘訣攞第一攞就係鑊頭夠紅，跟住擠油，OK啦，好紅啦，油畢咗去，好紅啊，河粉擠落去。咁啲人講你唔驚嘅鏟，陣間鏟到佢爛咗咩？鏟到佢轉晒啊佢啊嘛。咁我哋識就啊嘛。如果你再驚你咪攞筷子咯嗱，咁都得噶嘛。OK， 煎下佢先。你咁樣硬嘅河粉唔會黐鑊噶嘛，啱好。如果你鑊頭唔夠紅咧，佢就會黐噶啦，就好似國龜茶果咁啊。而家我哋擠啲醬油落去啦。有啲人咧佢中意擠少少黑豉油落去嘅，咁我認為就唔使咗啦。因為醬油都會帶黑嘛，啱冇？我呢個鑊頭咧，佢喺呢啲地方紅，中間冇咁紅，我呢度窿窿地睇到嗱，慳細我啲。OK， 再放少少，得啦，可以啦，可以上噶啦，咁就好香噶啦。再炒入變茶果國龜啦，已經咁樣啦，好香喎。所以滑蛋河咧就係最緊要嗰個係人哋講炒嗰個粉底，河粉最緊要揸碎佢，然後炒嘅時候咧佢就熱度平均，然後你擠個醬油落去嘅時候，哇個醬油香喎，哇真係好香喎！呢個就係嗰啲鑊味啦，如果咁樣食都係好食啊！咁樣炒河粉咧最緊要炒到佢，睇下咁我就夠散啦，夠鑊氣啦，夠香啦，咁樣咧我哋就開始煮汁啦 ，OK。隻蝦、雞胸肉、魚餅，呢個係瘦肉，呢個咧就係吊片嚟嘅。爆蒜米啦，開火，擠熟油，擠油多少，然後爆蒜米，OK， 黃色咗啦，可以擠啦。煎下呢個蝦去，香啲。咁我哋擠少少醬油啦，生抽爆一爆嗰個香出嚟，哇香啊！好，我哋就擠湯。我哋度一度呢個湯 ，OK。應該係夠啦，呢個湯多少少都可以啦。咁而家我哋擠埋呢個菜心落去，菜心，然後呢兩隻蝦我哋攞上嚟先。師傅講蝦我攞上嚟先，時間好嘅時候正擠，而家係熟咗噶啦。如果係等喺呢度咧就太熟啦。咁而家我哋擠味啦。麻油、鹽，因為頭先擠咗少少豉油啦嘛，跟住咧就係胡椒粉。咁我哋呢一次咧試下睇唔擠味精，咁我哋擠呢個糖，我哋擠少少啦當係味精用啦。因為頭先我煲呢個湯嘅時候，擠咗2粒冰糖嘅，咁我就準備咗呢個係雞蛋啦，雞蛋黃多蛋白少。OK。而家就滾咗啦，咁我哋就擠蝦啦，擠薯粉，慢慢攪。好幾好啊！慢慢攪咧就安全啲，唔好一下擠多多啊，陣間結漿糊咁啊唔好食啊！過嚟一啲，應該係得啦。好，咁我哋擠雞蛋啦。哇，好多雞蛋咯！有啲人講就俾你食唔到蛋嘅，我唔係食蛋嘅，我係要食嗰個好似蟹黃魚翅咁啊！蟹黃魚翅似唔似啦？你自己講啊，係咪似蟹黃魚翅嘅汁？其實我師傅教我咧就係蟹黃魚翅嘅汁嚟嘅。OK，就咁啊好咗啦。
如果可以擠啲豬油，我哋再擠少少豬油。如果有豬油渣，我哋都可以擠少少豬油渣落去。咁我就上碟咯。搞掂滑蛋河，滑蛋河啊，滑蛋河粉啊！哇！呢、個真係擠好多蛋啊！呢、個真係好滑啊！咁樣呢個就唔係湯河咯，呢、個真係滑蛋河咯。你撈兩撈喎，河粉一索咗汁就冇汁噶咯。其實咁就已經係好啱噶啦。OK， 記得滑蛋河好食嘅話咧就點讚，然後 share 我嘅 link，然後跟住就 subscribe，記得訂閱。多謝收睇。